嗱，跟住我哋砌埋剩翻落嚟嘅邊位啦。我哋有向右移同埋向左移嘅公式。嗱，首先咧我要對翻齊向住自己個面嘅顏色先啦，然之後再判別佢係向左定係向右。嗱，例如呢粒橙綠色啦，我哋會用向左移嘅。又例如橙藍色啦，我哋會用向右移嘅。咁有陣時我哋會楞住啲黃色嘅，黃色我哋唔使理佢住，因為黃色係面嗰陣嚟嘅。嗱，橙藍色對齊橙色先，藍色喺呢邊，所以我哋係要用向右移嘅公式。向右移咧，上順、右順、上逆、右逆、上逆、正逆、上順、正順。咁橙藍色就去咗我哋要去嘅位置啦。咁跟住橙綠色啦，橙綠色對齊橙色先，綠色要向左邊移，所以我哋要用向左邊嘅公式。上逆、左逆、上順、左順、上順、正順、上逆、正逆。咁橙綠色就去咗我哋要去嘅位置啦。如此類推啦。紅綠色、紅藍色、嗱，即係好似呢粒咁。首先我哋要將是但一粒掉咗落去先，將佢抽出嚟，然之後再做多次向右嘅公式。嗱，我哋將橙藍色抽咗出嚟啦，然之後再做多次向右嘅公式，將佢擺返喺正確位置。咁第二層又順利完成啦。